個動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與你沒法天倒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想要尋回尋不到，怎去逆轉這結果？黑暗之中發現自己一個沉重的擁抱過，重逢竟不像認識我。發現每一張臉似靈光一現，明明維持着都可斷線，失去是愛的伸延，連線索都不見，你逐漸地走遠，注定來生相見，我就當聽癲，跌跌碰碰拾到自己的碎片，來去總是緣。何正啊，你涉嫌同兩宗謀殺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Herman， 就算所有人唔信你，但我信你啊！只要你肯相信我，我唔會俾你坐冤枉監噶。醫生，佢點啊？何 Sir， 病人嘅傷勢冇乜大礙嘅。唔該。何正啊，你唔使講，冇晒個嘢。你咩都唔使講，摩靈 Sir 夠晒料鋤你。喺兇案現場，我哋發現有你嘅衣物纖維，我哋發現嘅頭髮同埋喺指甲入邊嘅皮膚組織同你嘅 DNA 完全吻合，而且我哋仲有目擊證人，證明你同死者死之前有個爭執。你仲話你冇殺過人，你點解釋啊？喂，你進化快啲得唔得啊？成20年啦，你仲未學曉講嘢啊？阿羅學生，《沉默的羔羊》呢套戲咧，勾咗好耐㗎啦。講唔講都冇乜所謂，鐵證如山 ，pass 過去律政處做嘢。唔好用咁嘅眼神望住我，我只不過盡翻我做警察嘅職責同埋本分。咩冤枉無辜係你嘅職責咩？做一個好人坐監係你嘅本分。如果佢係好人，就唔會一次又一次去犯案。如果佢係壞人，就唔會逃亡嘅時候因為被阿婆而撞車，亦都唔會因為放唔低阿爸而心驚膽戰咁留低喺度20年等你哋捉佢。我同佢相處過，我知道佢係乜嘢人啊！如果我哋警察捉犯好似你咁憑感覺，只要犯咗事嘅人作一個可憐嘅古仔，就可以逍遙法外啦。你知唔知佢係諗住自首㗎？係咩？佢頭先冇同我哋合作喎。佢唔同你合作，因為你唔信佢，你先入為主，覺得佢係兇手。84年單案根本有第三者存在，證實唔到你就唔信人哋，否認呢個事實嘅存在。只要有證據，我哋咪信咯。汪姐都講過啦，20年前嘅鑑證技術根本未完善，當時都未有 DNA 測試，要驗頭髮只不過係驗10種嘅酵素類別，10個人之中可能有1個相同，連分別人嘅身份都未完善，你點可以斷定佢係兇手咧？但係今年嗰單又點解釋？喺何正南屋企，我哋揾到嘅指甲油、絲襪、2個死者嘅靈位，全部同兇殺案有關。你俾人屈咁多年係殺人犯，你會唔會關心呢件案啊？就算警方要調查，都要買絲襪同埋指甲油去研究。Herman 係受害者，佢更加想了解呢個兇手嘅行兇手法。況且呢2個女死者係佢最深愛嘅女人，偷偷對住2個靈位去紀念佢哋，呢個係佢情深嘅表現嚟啫。你可以用你嘅感性去分析寫小說，但係千祈唔好教我哋警察做嘢。我知啊，當年你嘅爸論盡俾何正南走得咗，你係佢嘅仔，你覺得好無面，所以你要鋤死何正南，發泄你嘅心頭之恨。你覺得你好盡責咩？你一人感情用事。我哋嘅工作已經完成，你嘅幻想隨便你去發表，啱嘅。你幻想力咁豐富，應該攞嚟揾食。Herman， 呢個係我老豆，亦都係你嘅辯護律師。嗱，何生，我哋研究過你2單 case 㗎。嗱，首先咧就同你傾20年前嗰單先嚇。
20年前咧，你喺庭上邊話，你親眼見到喺案發嗰陣喺肇事現場裏邊有個人影走過，但警方就話經調查之後冇咩可疑人物。咁想請問你，當時除咗你之外咧，仲有冇第二個人見到呢個人影啊？冇啊，真係冇啊。OK， 嗱，希望呢個 point 你幫到我嚇。喺20年前，警方喺案發現場揾到個煙頭，但係一直話呢煙頭唔屬於你嘅，但係又唔屬於女死者嘅。咁究竟屬於邊個嘅咧？嗱，學生有冇辦法證明到你當時係一個非吸煙者？嗱，你諗清楚噃。我已經戒咗煙㗎啦。我見到我阿爸哮喘咳得咁厲害，我戒咗煙，我戒咗煙啦。學生你冷靜啲，而家最緊要揾證據。嚟諗下，譬如話有冇醫生啊，或者你啲朋友咧？學生，所有嘢都對你不利，揾唔到第三者。女死者死之前，有人親耳聽到你同佢爭執過。冇錯，仲有好多排山倒海嘅法證。個天根本上喺度玩緊我，我對感情係認真嘅，我中意嘅女人就一腳踏兩船。冇錯，我哋爭執過嗌過交，我冇殺人，我冇殺人啊！係巧合嚟嘅，真係巧合嚟嘅，兩次都係咁樣。我中意嘅女人就一腳踏兩船，跟住我哋嗌交，跟住佢就死咗。有人跟住我嘅，有人跟住我嘅。跟住我嘅，跟住我嘅。老豆知道你哋係好朋友，我都想幫佢，但係呢間 case 好難打㗎。你勸佢認咗罪啦，希望有生之年可以放翻出嚟。傻女，你已經盡咗力啦嘛，冇諗咁多啊！哇！出嚟啦，多謝你。冇事，嗱，唔該姐，好似你係同何正南有咩關係啊？點解你咁支持佢嘅？你同佢有咩特殊關係㗎？係巧合嚟嘅，真係巧合嚟嘅，兩次都係咁樣。我中意嘅女人就一腳踏兩船，跟住我哋嗌交，跟住佢就死咗。冇錯，我就係何正南嘅女朋友。我梗係信任佢啦，我絕對支持佢。我會為我男朋友平反，我唔會俾佢有事。點解啊？點解你唔話俾我哋知你拍緊拖啊？咁我諗住你哋一向都俾我獨立噶嘛，冇嬲啦媽。我唔係嬲啊，我哋擔心你咋。表姐啊，嗰個殺人犯嚟噶，單案都未判。你話時話啦，你係幾時開始㗎？咪前排我哋傾本書嗰時開始咯。放心啦，我又唔係第一次拍拖。唔係喎，你次次拍拖都話俾我知嘅，點解今次唔講啊？係咪樣樣嘢都要話俾你聽嘅八卦仔？咁你講啦，咁你以後打算同個黑文點啊？係咯，嗰個鄉民分分鐘有排坐噶，表姐。就算同個官求情啊，都要坐20年啦，女。你話死唔死？你哋放心啦，件事好快就會解決噶啦嚇。我聽日仲要接阿鄉民嘅爸爸出院㗎，咁我唔同你哋講住啦。早唞。唔係咩好快啫？唔係有乜嘢好快啊？係咪好快同嗰人分手啊？喂，女有乜嘢好快啫？得啦。
喂，細佬啊，冇聯絡機係咩環境啊？拉咗何正南啦。哇，正！嘿，呢次跨世紀大案終於破咗，我哋將功補過，有覺好瞓啦。喂，你同何正南識咗咁耐，有冇見過佢食煙㗎？冇噃，佢話佢老豆有哮喘，所以就戒咗。但係喺84年兇案現場揾到個煙頭。咁啊點啊？何正南喺2004年再殺人喎，佢以前講嘅嘢仲信得過？我就係信佢俾佢走甩咗，你千祈唔好受佢困啊！老豆，咩事？嘅出邊好大雨啊！如果過多2日都係落雨嘅話，咁我哋咪冇得去植樹咯。等我一陣啊！喂，細佬，幫我 check 啲嘢得唔得 check 咩啊？過2日咧，我應承個仔咧交我植樹，你同我 check 下會唔會落雨，我唔想佢失望啫嘛。放心同個仔去植樹啦，嗰日會好天。老豆有獨家消息，嗰日一定好天。真嘅，好嘢！喂，細佬啊，個個我都可以呃，個仔我唔可以呃㗎，你要堅定留嘅先。堅啊！擔保嗰日會好曬，曬到你窿添。哈！唔該晒，拜拜。拜。哇！真係成個新抱仔咁喎。你講咩啊？九叔冇人照顧，我咪嚟睇佢咯。係，但係都唔使扮人哋女朋友咁蝕底啊！你講咩啊？係你要講俾我聽，你做緊咩嘢？我日日都見住你，你同香文拍拖，我會唔知？快啲講啊！你究竟想點？我想引個真兇出嚟啊！真兇？咁即係話香文唔係兇手啊？我聽過香文嘅口供，佢話佢以前嘅2個女朋友咧，都係因為一腳踏兩船，跟住俾人害死。如果個兇手殺人係依據呢個模式，我想用同一個方法去引佢出嚟。你傻咗咩？萬一真係俾你引到個兇手出嚟，佢會殺埋你㗎。家姐而家唔係寫小説啊，個劇情唔係你控制㗎。呢個危險嘅嘢留翻俾差人做啦，好冇？揾差人？佢哋根本唔相信我講嘅嘢，揾佢哋做咩啊？得。家姐，你唔揾差人啊？差人都嚟揾你啊！係。何 Sir， 你揾我做乜嘢啊？我冇犯法喎。我嚟揾何狗嘅，我聯絡過社署，佢哋話都好樂意照顧何狗。如果有需要，俾電話佢。嗱，卡片。你唔使假仁假義啦，你嚟係想揾證據鋤死 Herman 啫嘛，使唔使四周圍行多次啊？嗱，我哋警察做嘢咧就係講證據嘅，唔係你所講嘅話要鋤死邊個鋤死邊個，你中意點諗就隨便你啊！你咪淨係死咕咕識睇證據咯？你有冇相信 Herman 講嘅嘢啊？你有冇諗過我講嘅第3隻嗰樣嘢啊？呢個先至係背後嘅真相啊！蠢人！越聰明嘅人咧就越識講大話嘅，但係證據唔會，證據話俾我聽嘅先至係真相。九叔咧？九叔，做咩一個人行出嚟啊？九叔，咩事啊？頭先呢度有人㗎，有人？係啊，啖口煙係咁，有人食煙。咦？個煙頭牌子同當年兇案現場嘅煙頭係一樣嘅。喂，大可啊，有啲嘢想揾你幫幫手。咩事啊？關於何正南單案嘅。何正南，你咪拉咗佢啦咩？係，我哋而家有啲新嘅發現。喂，我而家唔得閒喎，你唔記得我同你講過今日我要陪天光仔植樹嘅咩？老豆，我度有好大條有人啊，快啲過嚟睇下。喂，小心啲啊，有冇俾佢咬出啊？冇啊，快啲過嚟啊！好，喂，我而家唔得閒啊，成身大熱天啊，我今晚先同你傾啊。好啊，好啊，拜拜。手啊！手啊！快攞個樹過嚟啊！嚟，
哎呀，快好啲！如果嗰棵樹仲高過我，咁我點認得自己阿婆啊？嘿，有辦法。嗱，你認住呢個箭嘴，第日大咗咧，你咪認得呢棵樹係你種噶咯。老豆啊，點解唔畫第二啲嘢，要畫箭嘴嘅？攞一隻手指出嚟，嗱，我又加隻落去，阿媽又加隻落去啊！呢個箭嘴似唔似一間溫馨嘅屋？似啊！喂，大學啊！喂，細佬，我而家唔得閒同你傾住。天公仔跌咗個植樹紀念銀章，我而家幫佢揾緊啊！你唔使咁緊張嘅，緊張係假啦，佢好中意嗰個銀章㗎，買係買唔翻喎。如果揾唔到都唔知點算啦。咁啦，如果我幫你執到銀章，我應承你親手交俾你個仔。媽咪，你真係識搞笑啦！嗰個銀章的士咁大個，等20年後俾你執到。大哥，幫我做啲嘢，我想你將喺何正南兇案現場發現嘅煙頭傳過嚟俾我。咩話？點傳俾你啊？嗱，你 check 咗嘅時間，去報證物房嘅手足，佢哋咪會按時按後去銷毀啲證物嘅。我只係想你幫我執翻20年前何正南案，我哋警方當日喺兇案現場執到嘅煙頭，然後你就將佢埋喺你同你個仔種嗰棵樹嘅側邊，等20年之後，即係我而家去翻同一個地點。咁咪可以掘翻同一樣嘅證物出嚟咯。哇 ！Magic！ 哇！我想知道呢兩個煙頭係咪同一個人食過？但係煙頭嘅唾液咁少，唔知可唔可以驗到 DNA？ 好簡單啫。美國最近有一個新發明，叫做聚合酶連鎖反應，簡稱係 PCR。只要喺少量嘅 DNA 樣本加入聚合酶，咁就不斷產生複製嘅過程，到時就有數之不盡嘅 DNA 進行多次嘅測試。柯 Sir，係冇姐，點啊？兩個煙頭嘅 DNA 係咪都係同一個人啊？根據報告，兩個煙頭上面嘅唾液係屬於同一個人。都係何正南係咪？呢一組 DNA 嘅排列唔同何正南，咁即係證明呢兩個煙頭並唔屬於佢。哎呀，做乜嘢啊？兩個煙頭同何正南單 case 有關咩？我諗我要即刻揾阿鼎爺傾傾。揾到兩隻同牌子嘅煙頭 ，so what？咁即係話喺20年前嘅兇案現場有第三者，今時今日佢有可能喺度監視緊何正南啊！冇話有冇可能啊！你想點啊？我想重開 file check 呢一單 case。而家人都拉咗啦，係你自己拉噶嘛？律政處啊都夠晒料鋤佢啦。而家揾到兩個煙頭就從頭嚟過。香港地啊幾多人食呢隻牌子嘅煙啊？揾晒全部人嚟問話。仲有啊，你都話呢單案20年前㗎啦，兇案現場嘅煙頭啊早已銷毀㗎啦嘛。
想做 DNA 測試啊，都冇可能啊！仲想證明啲乜嘢啊？但係啲乜嘢先得㗎？你咪學埋你老豆啲衰嘢啦，亂諗嘢，姑息何正南，對你冇好處㗎。Sorry sir。喂，何正南想見我？我曾經同阿珊講過，個兇手每一次行兇嘅對象就係我女朋友。當佢哋一腳踏兩船嘅時候，個兇手會出現嘅。我真係好驚，我驚阿珊會扮我女朋友，引個兇手出嚟啊！知你唔會信我嘅。今次我信你。真嘅？快啲嚟揾阿珊啦！我驚個兇手喺附近啊！我驚阿珊係第三個受害者。乜你今日揾我唔係攞料嘅咩？你好似好好心情喎。唔係次次出嚟都要傾料嘅啫，傾下心事都好㗎。阿珊，其實我之前都知道你對我有好感㗎啦。可惜你同何正南原來喺埋一齊啦。唉，佢都就嚟坐監啦，唔好提佢啦。我寧願同人開心啫。係啊，我有2張首映飛，今晚同我睇下。睇首映？有記者有明星咪俾好啲人睇到？多人咪好咯，熱鬧啲啊嘛。你喺度啊？跑出去！喂，做咩？喂，我點解要同你出去？你放手啊！阿珊，發生咩事啊？唔使理佢，放手啊！小姐，佢哋叫你餐同我 order 多一份。你做咩啊？喂，你咁做咩意思啊？你想知嘅咪出去同我講清楚咯。阿珊，你同佢係咪有啲咩嘢？佢呃我。呃你？青春咯，有啲表面嘅，有啲深入嘅。你想聽咩？喂，阿珊，你嘅關係咁複雜，我諗你都係搞清楚先啊。冇嘢，唔係，Carmen，喂，你唔好走啦，喂，我唔使再扮嘢啦，你咁樣幫唔到何正南嘅。你帶我嚟呢度做咩啊？你係咪想死啊？你自己都做，你引個兇手出嚟，呢啲嘢唔係你做噶。大偵探咩兇手咪俾你捉到噶啦咩？我喺何正南屋企門口揾到個煙頭，同喺20年前兇案現場揾到個煙頭係一樣。我亦都知道嗰個煙頭唔係屬於何正南。咁咪即係我冇估錯咯。20年前兇案現場有另外一個人出現，而呢個人一直喺度監視緊 Herman。咁照我計劃，我繼續扮 Herman 嘅女朋友，然後一腳踏兩船，咁兇手咪自然會出現啦。我唔該你啦，你嗰啲咩計劃啊？好啊，既然你都認同有另外一個兇手，咁你有咩辦法去捉佢啊？唔出聲真係冇咯。無論如何，呢一個都唔係好方法，太危險。你都係驚太危險啫。不如咁，你做我同 Herman 嘅第三者，有你喺度保護我，咪冇事咯。黐線！你飲咗啲過期紅酒飲 short 咗啊？我哋警察有我哋警察做嘢方式，你自己翻去做翻你自己嘅作家，唔好咁多嘢講。Morning Sir， 你信我啊！呢個係最直接、最有效嘅唯一嘅方法。我哋一於警民合作。Stop！ 你都幾煩㗎喎！我話你知係正話講嘅嘢，諗都唔好諗啊！唔係喎，你要諗喎。而家個兇手可能喺度夾住我哋，只要你肯拖住我隻手行呢段路，咁佢可能就會忍唔住殺我，到時咪可以拉人咯。唔好死周圍望啊！萬一俾佢夾到，就會前功盡廢㗎啦。拖住我啦！如果俾佢走得咗，盞你後悔㗎咋 ，Morning Sir。你都話呢單案20年前㗎啦，兇案現場個煙頭啊早已銷毀㗎啦嘛，想做 DNA 測試啊都冇可能啊，想證明啲乜嘢啊？我唔錯㗎，冇你蝕底㗎。小心啲啊，佢隨時會出現。出現咗啦，阿生。呢位
呢一位一定係伯母啦。 Morning Sir，我媽。我會令到佢哋信你，只要你肯相信我，我唔會俾你坐冤枉監㗎。誒，阿媽，喺呢個時候你唔係應該買咗餸㗎啦咩？我唔買㗎啦，買㗎啦。老豆，你唔使翻工啊？哦，翻㗎啦，翻㗎啦，翻㗎啦。嗌食你咧，冇堂上啊？第一堂唔使上。你咧？我今日翻晏。其實咁嘅，我哋咧就想知道咧，我開門。哦，真係啊！果然係。我約咗阿珊。我哋上入嚟啊！請入嚟啊！請入嚟。係咪啊？佢哋真係拍拖啊！哦，你哋一個二個唔肯走係因為想睇嘅。咁可 Sir 好啊嚇，一表人才啦。梗係咧，好過我咪成晚幾千萬倍啊！阿高太啊，我哋返工啦。我哋走㗎啦。阿高太遲啲走啦，我翻律師樓。喂，隨便啊。你哋兩個真係。啊點都好啦，你翻去差館同我請日假，我今日要同你表姐有啲嘢搞。但係你從來都唔請假。唔係啊，假啦。唉，啲屋企人你都有嘢諗嘅。你咪成條橡筋咁緊掹得咁行啦，要 relax 啲咁先至似拍拖噶嘛。拍拖，我識，唔使你教，早有準備啊。紅玫瑰係男人都送嘅，係咪好驚奇啊？話明係男人都送噶啦，你話係咪好驚奇啦？咁你要唔要啊？要，我要啊，多謝。喂，咁而家去邊度拍拖啫？喂，啊，10點至12點行海濱公園，12點至2點飲茶睇戲，8點至9點沙田食乳鴿，9點半引唔到個兇手出嚟咧，睇到場戲添。咁嘅節目啊？唔錯。快啲開車啦！萬一10點01分先至去到海濱公園，打斷你個時間表就唔係咁好咯。咁都啱。你隻錶幾多點啊11點47分。我隻錶好啲，11點49分。有咩咁好啊？你隻錶都唔準。同你一齊啲節目咁例牌，多1分鐘都會悶死啦！我終於都明白點解我會有生命危險。啊！你啲作家幾識作嘢喎？我同你拍拖係做戲嘅啫，唔係娛樂你。咁你平時有咩娛樂㗎？首先一早飲早茶，行公園，行下10蚊店，兜落去西環海味鋪睇下有冇啲靚嘅花膠啊、靈芝冬蟲草啊。咪住，呢啲就叫做娛樂啊？喂，我逢星期日都係咁同阿媽過㗎咯，冇咩唔妥啊？哦，原來你逢放假都會陪阿媽一齊過。我好尊重你咁24孝，但係除咗阿媽之外，你有冇同其他女性出街㗎？我啲愛情經驗不知幾豐富。係咪啊？喂，我由讀幼稚園啊，嗰啲情書儲到而家，成個貨櫃咁多，搬屋嗰陣啊，不知幾辛苦。我上。係。呢位係女朋友，又係芒姐介紹你㗎？介紹咪即係相睇咯喂。成30歲人啊，連拖都未拍過啊，唔靠相睇靠乜啫？成個貨櫃都搬唔晒啊！不過奇就奇在，唔知點解芒姐會介紹啲咁嘅女仔俾你識嘅啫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冇心咁樣形容你㗎，你千祈唔好誤會我咧，會歧視你呢啲咁嘅人添啊！喂，你收聲啦！你係咩人啊？你知唔知你講嘢嗰陣啊，幾隻蛤乸吞得落啊？豬扒樣我見得多啦，未見過你呢啲咧由個心嗰度發出嚟㗎！你快啲去睇醫生啦你！原來你鬧人嗰時都幾有創意喎！使乜講？
如果我肯做作家，你挺冇得撈啊！唔該晒。作家，其實咧，有啦。你都幾醒噶噃，知道我中意食 pizza。唔知㗎，不過見耐冇食下咋。嚟咗呢度會打斷你嘅時間表嘅噃。我就你，你就玩我。咁多謝你就我同埋安慰我啦。跟住去邊玩啊？Hi。喂，咁啱嘅，近排出版社冇嗌 pizza 喎。Herman 中意食 pizza， 多數佢送㗎。男朋友嚟。係啊。唔阻你拍拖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慢住。做咩啊？我哋問你，附近有咩地方好玩？我細個嗰陣時咧，遇到交通意外，隻腳跛咗啊！哇，當初我真係想死㗎！我成日都諗，唔知點樣過世，點樣見人。我見你咁堅強樂觀，又好難想像你會。我堅強樂觀係練翻嚟嘅，就係呢度。我明知我唔行得，但我都要嚟呢度，因為我要俾人見到對腳，我要對腳任人睇，任人摸，因為我知道匿埋自卑都冇用。最好嘅方法就係要積極面對佢，我要企翻起身，就算人唔得，但意志都要得。兇手始終都冇出現，睇嚟聽日又要拍多次拖啦。嚇？喂，想死個係我喎。你睇下你啊！經過我嘅提點學到嘢咧，咁細心就啱啦，咁先至似拍拖嘛。我不嬲都觀察入微，事事細心噶。但係你啲細心攞嚟撐我，唔係追女仔咧。嘿，你係扮我女朋友，唔係阿媽。你喺咩度啦？你應該問佢喺邊度。我留咗電話喺商場，你去車度等我。咁好啦。高生，完美嘅人生最有完美嘅人㗎，否則就要毀滅。高生，高生，高生，高生。唔該，最少睇唔到佢嘅樣。佢係有備而嚟嘅，佢連個口罩都戴埋。今次嘅煙頭上面嘅 DNA 同你上次俾我係一樣嘅。爭啲就捉到佢，等我哋仲假扮拍拖，嘥咗佢青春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假拍拖係唔得嘅，不如我哋真真正正咁拍一次拖，可能會得咧。你死開啦 Good morning, sir。你做乜搞咁大件事啊？因為你唔俾我開file Sir。嗰陣時未有足夠證據啊！依家有啦。係啊，已經揾到兇手出嚟，下次一定會捉到佢。我唔會容許啲市民做啲咁危險嘅嘢㗎。No way！我應承咗 Herman 會幫佢還個清白，如果我唔係咁樣做，就唔會捉到個真兇。我話 no way 就係 no way。咁你有冇其他 way 啊 ？Sir，我好有信心會捉到兇手，
但我驚佢會繼續出嚟襲擊阿山，所以我希望對阿山進行人身保護。That's right， 我就係咁諗啦。我唔要啲咩保護啊，我要捉佢真兇啊！我只係想幫何正南，我明，但係佢唔會想你因為幫佢而受到危險㗎嘛。喂，係我啊！關唔關人身保護啊？你會唔會中意24小時俾4埲牆困住啊？我冇所謂喎。係啊，唔記得咗你係悶蛋啊！乾脆人吐苦水。喂，頭先最衰捉唔到佢嗬？其實都有收穫嘅，至少知道個兇手係另有其人啊嘛。你跟住會點㗎？可惜我手頭上嘅資料又唔夠啦。完美嘅人性就要有完美嘅人格，否則就要毀滅。完美嘅人性就要有完美嘅人格，否則就要毀滅。我記得聽過佢講呢句説話喎。好傻啊！何正南以前啲大學論文裏邊有寫過呢一句説話㗎，完美的人性。去 Chapter 5嗰度啊！佢一定係睇完呢一篇論文而做出一啲變態行為，佢梗係受到呢一篇論文嘅斷章取義而受到影響。但係呢本係論文集嚟嘅喎，一般人買唔到㗎，同埋睇唔到嘅喎。我都係做 research 先至靠人幫我影印㗎咋。你嗰本都應該係㗎嗬？咁佢喺邊度揾到？大學圖書館。sorry。喂，到咗未？到咗好耐啦，而家揾緊本書。記住要 check 下有咩人睇過。得啦。哇，本書好殘喎。咁奇怪？我呢度嗰本零零四四好新淨。誒，你打開第5個 chapter 睇下。哇，係畫到花晒嘅。喂，你講嗰句咧，佢用熒光筆間住，咁仲有咧，殺有3個殺字喺度，好似用血寫嘅喎。個兇手有可能睇到篇論文，啲字係佢一早寫上去。我明啦，點解我嗰本同你嗰本唔同？因為你嗰本將會俾兇手偷走。我而家去 check 啊，轉頭俾電話你。跟我過嚟呢邊。84年嘅5月。喂，點啊？本書係喺84年5月俾人偷走嘅。咪即係呢個月？喂，而家月尾咯，仲有幾日啫喎？有可能係今日添。嗱，你而家即刻將本書放翻原來位置，由呢1分鐘開始及實本書。如果有人係咪偷書，即刻撻佢。收到。喂，點啊？有咩動靜啊？唉，呢度好靜啊！哎呀，死啦！睇死，係咪有犯出嘢啊？定啲。唔係啊，人又冇咗，書又冇咗喎。係咪瞓着咗啊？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個小息咋？喂，我話去廁所係咪冇咁大鑊咧？嚇！你即刻去揾人，抄翻名閉路電視嘅錄影帶嚟睇啦！啊，收到。前啲嚇。點啊？我睇緊咯。定格！哎呀，真係俾人偷咗啊！認清楚佢，睇下有咩線索。佢膊頭咧有件衫好似有個字咁啊！
咩字啊？中文字啊、文字啊、泰文字啊、數目字啊？冇吹啦，而家咪睇緊係個好字。好字，好記係咪九龍城寨？好記糖水。你想揾邊個伙計啊？啱送外賣去大學嗰個。得閒啦。啊，佢唔喺度喎。又去咗送外賣啊？哦，佢直頭唔撈啦，頭先翻嚟出埋啲糧，急腳就走咗啦。你知唔知佢去咗邊啊？佢話翻鄉下探親，仲買咗火車飛添。你知唔知邊度鄉下？哎呀，我係佢老闆，又唔係佢老豆。好，你係佢老闆啦，你唔知佢邊度鄉下，但係你知道香港住邊度㗎？好似話住喺公屋之類啊！我有寫低啊，我揾俾你啊。公屋，佢住嗰度係公屋，多數唔會搬，唔會賣。咁即係佢喺大陸落翻嚟之後，仲可能住喺嗰度咯。佢84年幾多歲？18。咁即係而家38啦。我料係咁多啦，靠你啊！摩Sir。一模一樣，一定係佢咯。唔係啱啱遇害嘅，應該擺咗好耐㗎啦。呢個應該係第一個受害者，係84年之前嗰單。啊！條友冇錢買隨機就有病啦。係極度兇殘嗰隻。阿蕭，喺你未嘔之前，幫我打電話俾師姐。喂，師兄，我哋揾到個兇手喺屋企，不過佢唔喺度。我懷疑佢而家仆緊你表姐。你要小心啲睇住佢。Yes sir， 我哋已經有晒戒備㗎啦。橫掂姨丈佢哋唔喺度，我哋唔出去食嘢㗎啦。我哋嗌咗 pizza。睇實啲啊。Yes sir。Morning sir。係啊，佢話發現咗疑兇嘅住址，但係疑兇唔喺度，佢警告我哋要小心啲啊。最衰唔可以出去幫佢啦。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，留喺度先最安全啊。咁睇多幾次呢本書，睇可唔可以揾到線索幫 Morning sir 啦。梗係 pizza 到。真係 pizza 到啊！係。喂，我有 pizza 食。送 pizza。誒，係你啊？高小姐，咩嚟？摩Sir，何正蘭嘅論文啊！咦？有你啲相嘅？即刻去商場。唔該晒，高小姐。哦，唔使客氣，借個廁所啫嘛。啊！你廁所幾特別㗎，個門夠特別大啦，係咪方便輪椅出入啊？係啊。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如你沒法天倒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相要尋回